到呢個 Mumbai Circuit 啦嚇，咁啊今日咧 Drivers Lounge 咧就嚟到呢度有個 event，咁咧每人咧就會坐土屋部車啦，喺呢個 circuit 就揸一個圈啦，跟住同埋坐呢個S2000係都喺呢度揸一個圈。今日咧個行程都幾正啊，好啦，咁啊不如我哋呢度睇下呢度啲車啊。係啦，今日亦都有好多啲靚車喺度啦。我諗我之前啲片咧都介紹過啊，不過依架咧S15係啊 Nissan Silvia， 好靚嘅呢個色，係啊 looks very cool。依架應該係 S15嚟嘅，呢個應該係 S15，係啦 S15。咁啊，呢個大家都見好多次啦，呢個 Spoon S660，係啊，咁啊呢個 Toyota Supra 啦，係啦。同埋呢個 RX7啊，係啊，咁啊都比較唔係成日常見啦嚇。RX7 都我嚟咗日本咧都見到一兩架嘅啫，係啊，咁啊依架都幾靚嘅依架，咁啊 R32 啦，不如我哋睇下部車，係啊，咁啊呢個就係土屋部車啦，咁一陣間咧就應該會坐呢個車嘅，嚇，咁啊當然架車咧係好多 tech art 改裝喺度啦，應該係啦。好啦，咁首先我呢度講幾句先啦。咁啊 tech art 嘅改車文化咧，係 really 咧係AE86N2 嗰啲比賽帶落嚟嘅。咁啊第一樣嘢你見到阿 DK 部車咧，係佢個 front bumper 咧係其實係好 elaborate， 係好斜咁樣嘅。你應該見到。咁其實嗰個 design 咧同 AE86N2 嗰啲賽車咧係差唔多嘅。因為咧，佢哋多數咧喺竹波嗰度揸㗎嘛，咁第一個條路咧係一個直路嚟嘅嚇。如果大家打過機啊，玩過 Gran Turismo 啊，或者睇過 Best Motoring 嗰啲片咧，第一個直路跟住有一個好 sharp 嘅快彎係啦。咁嗰個彎咧，佢哋咧係需要好多一個好快嘅 turn in 係啊。咁所以咧，佢有呢個咁嘅 bumper 咧，就幫助佢呢個downforce 啦嚇。咁啊，同埋咧，如果你睇下DK 嗰部車個spec sheet 咧，佢有好多啲 oil cooler 啊、啲 radiator 啊、啲散熱改裝。因為咧 N2 races 嗰啲 N2 嘅比賽咧，唔係話好長，係大約可能15個 lap 到啦。不過啲車咧係揸到佢哋咧係即係95%係揸到盡晒嘅，所以咧個計咧會非常之熱嚇。咁啊背後咧，我諗部車咧係應該個車架咧係加強咗好多㗎。咁啊，大家見到咧，土屋喺度揸車嗰陣時咧，你見到佢喐個軚盤咧喐得好快，係一啲成日咧係要一啲少少嘅細微調校，係每一個彎位都係咁咧先可以用盡嗰個車架嗰個硬性啊佢係用盡嗰個車架嘅硬性咧，先可以去得最快咁。因為咧個計咧，我諗嗰啲N2 嗰啲比賽咧，可能去到250匹啦，咁啊可能依家咧應該 tune down 咗少少，可能210幾啦，我估佢嚇。咁啊係啦，如果大家對呢個 spec 有興趣咧，我擺條 link 喺資訊欄嗰度，咁咧大家咧就可以睇下啦。隔離依架咧就係 Drivers Lounge 老細架車啦，係啊，咁啊依架係S2000係啊，咁依架咧其實咧都我覺得好型嘅，其實咁啊當然佢應該有個 body kit push out 咗少少啦，係啊，依架車都改得好型。咁啊喺日本咧就好興咧，有啲車牌咧可以咁樣整嘅，係啊，係啲 style 咧，啲人咧係中意咁樣擺個車牌，係啦，咁樣佢可以接晒，係啦。呢個係一個日本嘅 style 嚟嘅嚇，我架車就應該做唔到啦。佢整一半咯，係啊，咁樣啲人咁中意咁樣咯，咁樣擺咯，咁樣先型咯，係好難明。好啦，我哋嚟到呢個 Mumbai 嘅 Race Circuit，咁啊啲嘢食咧冇乜特別嘅啫，咁啊我都費事影啦。
不過咧Tech Art 嘅 Kamatasar 咧，佢就擺咗某一啲軚盤咧 Nardi 嘅軚盤，土屋咧係簽埋名嘅。咁首先我介紹下 Kamatasar 先啦。咁 Kamatasar 咧就係 Tech Art 嘅老細。咁咧 Tech Art 咧專係做一啲改裝啊、維修啊，同埋一啲落場嘅 tuning 啦。佢嗰啲改裝咧係比較實用、好 clean 啦。佢都好尊重 AE86嘅精神啦咁Kamatasar 咧係一位好有經驗嘅人，唔單止係對車，佢都係繼續保留 AE86 嘅依架車嘅文化。このステアリングはナルディです。係ナルディ。そうです。土屋圭一さんとのコラボレーション。職人。ここに職人ロゴが入ってます。で今回は、それに特別に土屋さんのサインを入れていただきました。このハンドルはどこで買いましたか？まずは土屋圭一さんの、G ベースです。G ベースでも買えます。あとは、K1 プランニングオフィシャルサイトですね。好啦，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就可以睇下 Tech Art 嘅 YouTube 啦，我都覺得幾有趣嘅。Kamatasar 咧有好多介紹佢嗰啲 project car 喺度咁頭先嗰軚盤咧有係 K1 Planning 可以買嘅咁有好多土屋嗰啲手套啊啲咁嘅嘢咧有得買嘅如果大家有興趣都可以睇睇仲有另外一樣嘢我覺得非常之有趣咧係 Tech Art 嗰個網頁咧係佢有一個 car sale 嘅地方嘅咁你撳入去咧，佢有架紅色嘅86殘殘呢嘅咁佢架車係6秒咁當然咧呢個價錢咧，我相信架車係執好晒嘅，應該四四正正咁樣嘅不過都好有趣我都八下啫，我都幾得意英國咧反年咧都有AE86 有得買嘅試線正一架咧都要3萬英鎊3萬英鎊八下咯睇一睇咯都幾有趣我覺得即係起碼有個支持咯睇下都好嘅係咪先Window shopping 永遠係冇問題嘅係啦。同 Kamatasar 傾偈之後咧就排隊咧揾土屋簽名啦。我就有2件 T-shirt 咧係土屋簽咗名嘅，咁咧我就會做一個 giveaway，個 giveaway 點樣 enter 咧，我就會同大家咧喺條片最尾度分享。若いからファンでドリフトバイブルの DVD 持ちます。私もジェフさんの友達です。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好啦，咁我呢度咧就用我好屎嘅日文咧，就同你講咧，我細個嗰陣時咧都有睇佢啲片啊，特別係 Drift Bible 啦，同埋我係同一個 friend 叫 Jeff，我都係佢個 friend 嚟嘅。咁Jeff 咧係我美國一位朋友咧，之前都同土屋有啲交流嘅。So what's your name? I'm Andrew. Okay. From the United States. I'm here on vacation. How was the tour today? So far, it's been, aside from the traffic, which is just like home in DC, it's Yeah. pretty good. Yeah, the weather's been amazing, the view's been great, the route is fun to drive. Yeah. You are quite a fan of JDM, I take it, and so on. Driving mostly. It's I was originally seeing if I could rent a car to drive around some of the hairpin turns and the nice toge routes in Hakone, but then I saw that they were doing this tour here, and I thought, oh, this might be something more fun and special then. You're looking forward to today. Quite a fan of Tsuchiya-san. Nice. I have a lot of friends at home who are very big fans too, so I have some presents to bring back for them. I think we have to go outside now. So Yeah, let's head out. 好啦，咁阿土部車咧就撻着咗啦嚇，咁而家 warming up 緊，咁我哋不如都睇一睇啊，睇下佢個頭盔啊，係。呢個係佢個頭盔綠色而家咧就準備架車啦即係聽到佢 touch 咧，佢即係應該聽到係入邊有好多改裝嘅大家應該見到呢個佢有個
咁啊 take 下Kamatasa 喺度睇下部車啦，係啦。一陣間我坐Drivers Lounge 老細嘅車啦，咁啊我都想講咧，佢喺澳門咧都賽過車，所以佢都揸車咧都好有技術。咁啊一陣間咧就我睇下可唔可以黐個相機喺度啦，咁啊坐下佢車。Alright. OK. 到我欣賞下你嘅技術啦。咁啊頭先好精彩啦！我而家啱啱出咗架車咧，我都心喺度卜卜跳。咁啊Clement Drivers Lounge 老細佢就手車真係好犀利，佢都好容易跟到土屋係啊。咁啊不過咧佢個比例可能爭少少啊，如果唔係咧，可能可以更加跟得貼少少。咁啊兩位真係手車好勁啦，係啊，我都好 excited 啊，所以我都唔知講啲咩好，係啊。我頭先咧坐咗土部車啦，係啊，真係好過癮，真係好犀利。咁啊，同埋咧佢都有掟幾個彎，其實咧唔係好覺喎。佢掟彎嗰時咧，其實成個感覺咧都係非常之 smooth， 係啊。咁啊冇啊，我同佢揸完之後咧，我同佢講真係多謝晒啊！真係呢個經歷真係好難得，係啊。咁另外一個驚喜呢，我就今日呢就撞到 L 佬喎。咁我諗大家都有睇佢啲片啦，咁我都有時睇嘅。咁佢多數呢係講賽車啦，特別 F1 啊。咁近排呢，佢有一個新嘅 Project Car 嘅片，我都覺得非常之有趣。咁啊，大家有興趣呢，就 follow 下佢啦。我想講呢，今日呢都有位嘉賓喺度 ，L 佬啊，你今日都嚟咗呢個活動，估唔到喺呢度緊到嚟。係啊，真係估唔到。係啊。點解你頭先坐咗土部車，點解有咩感覺啊？誇張 ，Drift King 真係 Drift King。係啊。其實佢 drift 講嗰時咧，嗰個動作咧係其實好 smooth 喎。你係當然你 feel 到佢入咁彎啦，不過佢嗰個 transition 入去咧好 smooth 喎。特別咧有兩個位置咧，佢要做幾下佢哋玩 drifting， 佢哋叫做接身嘅動作，即係要擺緊一邊，喺度 shift 個 weight 嘛，喺度揈啲力去翻嗰度。係啊，佢嗰個 weight transfer 係哇順到啊！我見佢係揈，即係左手係托住佢，完全用一隻右手揈咗過去嘅，真係頭啲嗰啲嘢係真係喺晒入邊。係真㗎，原來係真頭啲，係啊，冇得頂啊！真係好正，今次呢個活動真係。
同埋咧，我頭先坐喺個隔離咧，即係我都有影下佢啊嘛，跟住咧你見到喺度佢個喺度同個軚盤喺度扭咧，真係哇！真係呢個經歷咧真係好特別，係啊。即係諗翻起咧，我細個咧，我好中意睇啲 Hot Version 啊，Drift Bible 嗰啲咁嘅片咧，呢啲即係回憶翻到嚟呢度，即係成個好 surreal 咯個感覺對我嚟講。我哋成日都話其實土屋咧係初代嘅汽車 YouTuber， 你諗下佢拍 Best Modeling 嘅時候，拍呢個 Hot Version 嘅時候，我哋細個開始睇佢，係啊，佢又係唔係拍嗰啲 Top Gear 長片，佢係每一集短咁樣。係嗰時係大學咁啊，嗰時咧係 YouTube 冇呢啲片㗎嘛，要揾㗎，係啊，揾到唔知邊度有得買位，有得 download， 係啊 download 係啊，所以我哋都係睇住呢啲片長大。而今日佢坐喺我隔離，之後俾我哋一個 test ride， 哇！真係神勇，我覺得夠㗎啦，今日係啊，真係今年呢個2025年所有心願完曬。係啊，我都係喺架車出嚟，我都蹦蹦跳。咁嗰日 L 佬都有拍片嘅，咁佢同我出邊嘅時間應該差唔多嘅，咁大家咧就要留意下啦。好啦，最尾咧我就齋個 Parade Lap 啦，咁我趁呢個機會咧就同大家講咧點樣贏呢件 T-shirt 啦。好啦，咁啊呢件 T-shirt 咧綠色 T-shirt 咧就寫住職人喺度嘅嚇 Shokunin。咁啊職人係咩意思咧？其實日文咧係有一個好特別嘅意思喺度。Shokunin 咧個意思咧即係你用一生就係咁 perfect refine 你嗰個 skill， 你嗰個技巧係啊。咁啊喺土嗰方面，當然佢就係咁 refine 佢嗰個 skill， 佢個 driving skill 啦，佢啲掟彎 skill 啦嚇，所以咧佢就有呢個職人喺度啦嚇。咁呢件 T-shirt 咧佢就簽咗佢個名嘅，係啊。咁啊，如果大家想贏咧，就好簡單嘅啫。你就喺呢條片睇完呢條片之後咧，你就俾個 like 啦 ，subscribe 埋我啦。咁同埋咧要寫個 comment，你喺將來 Steve's Hobbies 嗰度咧，你就想睇啲咩片嚇，就講俾我聽。我咧就會抽2位得獎者，係啊。咁我最中意嗰2個 comment 咧就會贏啦嚇，就係咁簡單。無論你住喺邊個國家，我都會寄俾你嘅。好啦，咁啊，我哋繼續睇埋條片咧。趁呢個機會咧，我都想多謝下 Drivers Lounge Clement 同埋個 team 咧安排呢個活動咧，係安排得非常之好啦，樣嘢都好 smooth。我都相信咧Drivers Lounge 咧特別 Clement 咧應該用咗唔少時間咧打好啲關係咧，安排到呢個活動，呢個真係一個好難忘嘅經歷。我係講唔到、形容唔到咧，我自己嘅個心情係好玩到，係啊，即係令到我諗翻咧，好多時候我哋細個嗰陣時咧，即係成日睇土屋嗰啲碟咧，跟住即係而家咧，我同佢講咗1-2句咧，即係我 describe 唔到我呢個感覺啊，真係係啊，咁啊好好玩啦，都好滿意啦，係即係呢個係我嘅今年嘅聖誕禮物嚟嘅，係啊，真係 very good，咁啊。而家就揸翻屋企啦，同埋而家呢條路都好正啦，好開心啦，係啊，咁啊，我就要而家咧就要翻去努力剪呢條片俾大家睇啦，好啦，咁下一條片再見啦，好啦，拜拜。